今日想分享嘅呢就係我嘅咖啡戚風。首先第一樣就分咗蛋黃同蛋白先。我分嘅方法呢就會將嗰隻蛋打落個碗度先啦，然後呢用手呢將個蛋黃攞出嚟。嗱，呢隻手可以掹啲蛋白落嚟啦。嗱，跟住分開佢。咁記住一樣嘢就係呢，唔可以有蛋黃溝喺嗰個蛋白度，因為一溝咗呢就發唔起㗎啦。咁但係至於個蛋黃漿呢，你有啲蛋白喺度呢，漏咗喺度係絕對冇問題㗎。好啦，分咗個蛋黃同埋蛋白之後呢，首先呢我哋要做個蛋黃漿。咁你見我呢度呢就係有40ml嘅奶啦，鮮奶啦。咁我就會呢將嗰個鮮奶呢拎去微波爐度熱咗10秒，因為呢我要佢暖暖地，就唔係話好熱，即係暖暖地。咁我就而將呢一包呢3合1嘅即溶咖啡倒落去。咁至於用咩牌子，你咪跟自己喜歡咯。你中意飲咩咖啡就用咩咖啡啦。嗱，咁盡量攪勻佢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發勻呢個蛋黃，用個刮刀攪勻佢先。因為我唔想有一啲咖啡粉喺度影響咗啦，所以個咖啡呢攪出嚟嗰個咖啡奶呢，我就會過篩。過一個篩，變咗有一啲咖啡粒係唔溶嘅，就唔會跌咗落去。跟住我再攪勻。嗱，攪勻之後呢，就將50g，呢度有50g嘅低筋粉，或者我哋呢度買呢，喺呢度加拿大買呢就 Kick Flower 啦，倒落去攪勻佢。個蛋白漿呢，就係用攪拌機高速打佢呢3份蛋白。打嘅中途呢，就加入白糖。嗱，呢個第1湯匙。再加入1湯匙。嗱，總共加入3湯匙，呢個係最後1湯匙。嗱，打到佢好似忌廉咁，雪糕啊忌廉咁嘅形狀呢，就啱啦。咁好啦，喺呢個時候下一步呢，就係將個蛋白同蛋黃漿溝勻。不過我首先預熱咗個焗爐先。嗱，我預熱嘅焗爐呢，我哋將會用一個低溫嘅，就係275 Fahrenheit， 即係135度嘅攝氏。好啦，咁而家預熱咗佢先啦。咁喺預熱期間呢，等緊個焗爐嘅時候，我哋就要攪勻呢兩個漿。咁其實主要嘅目的就係攪勻佢。你將呢個加落呢度，或者蛋白加落蛋黃都得，冇乜所謂嘅。嗱，咁譬如我想將個蛋黃加落去啦，咁我分開幾次加啦。咁跟住呢個做法呢，嗱我就會喺中間切入，跟住覆起佢。嗱，跟住喺唔同嘅點切入，覆起佢，咁嚟攪勻佢。嗱，用咩形狀嘅模具呢係冇所謂㗎。咁我通常都係買呢啲咁嘅模具啦，因為我覺得佢方便同埋易脫模。但係有樣嘢要記得呢，就掃一層薄薄嘅油落去，又唔好掃到太厚喎。你掃得太厚嘅時候呢，佢會影響嗰個蛋糕嗰個組織㗎。嗱，向上掃埋添，因為個蛋糕呢，佢係會升高㗎，喺你焗嘅時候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就將我哋做好嘅蛋糊呢擺落去啦。嗱，擺咗落去之後呢，就要燉下佢喎。嗱，因為你都見到啲好大嘅氣泡，喺我哋搞嗰個糊嘅時候呢，有時我哋會製造咗啲太大嘅氣泡出嚟。燉佢嘅目的呢，就燉走啲大氣泡。好啦，咁燉走咗之後呢，我哋擺落去焗啦，就焗一個長時間，焗75分鐘。嗱，咁焗完佢75分鐘之後呢，就唔好心急攞佢出嚟，就由佢呢喺嗰個爐入邊放涼，同個爐一齊呢咁樣慢慢冷卻。咁我就足足擠咗佢喺個爐度1個鐘頭，然後我而家先攞出嚟。
嚇，俾大家睇下幾靚呢個咖啡蛋糕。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脱模咯喎，佢下低仲有少少暖㗎。咁因為我哋掃晒油啦，所以好容易脱模㗎。咁就脱咗出嚟啦，做起啦！